炸药。
I
我話你，我話你，你成日揾我，你成日揾我，啊！即係我，係啊。
我聽阿會話陳經理講㗎啦。 好啊，先叫我，咁我问下佢，可以。
佢哋攞埋一嚿物品用喺度，廿八樓變成安全。
生日啊，見到嗰、那個啊，我照顧個仔咯。係啊，嗰、那個就好好考嘅，同埋啊，我嗰日買唔錯啊。
Thank you.
㗎。